歸家啦！超正！哇，好紅有打燈。個視頻先嚟，影個視頻。哦耶！蛋糕咪要嚟食，要嚟掟啊！係咪好寫意嘅生活咧？有釣咗啲咩翻嚟啊？釣咗條布啊！哇，海布啊！睇下會唔會有條魚喺入邊？哇，又嚟過又玩過啊！廚神再展示呢個廚藝。你喺深圳咁遠，我晏啲都要去澳門拜神啦。呢個就係我嘅度假屋啦，正唔正咧？我就喺嗰個單位住，啲溫泉入口，仲有4棟起緊，後邊別墅區，哇，好正啊！我一放假就翻嚟度假，溫泉就喺呢度，不過第2座酒店，假日酒店，歸家啦！超正！哇，好紅有打燈。個視頻先嚟，影個視頻。哦耶！蛋糕咪要嚟食，要嚟掟啊！係咪好寫意嘅生活咧？有釣咗啲咩翻嚟啊？釣咗條布啊！哇，海布啊！睇下會唔會有條魚喺入邊？哇，又嚟過又玩過啊！廚神再展示呢個廚藝。